各位靓仔靓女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教分晚市一分四厘經啊！Round one，嗨，咁多位，今日約咗未啊？啊！起手叫糊居然，以後叫糊都係捉住娜姐嚟舞先得。Round two，呢隻當佢入張啊，求多隻卡窿三筒。哈哈，連摸兩隻四，舒服啊！連入三張繳糊，哇！劇本都唔係咁演啦，係嘛？Round three，摸對北又準備繳糊咯喎，一碰佢老尾，咁啊繳囂啊！你鑊嘢一槍欠唔到添啊！我係咪打789咧？正 call me 快槍手，Round four，仲係嗰句話，莊家不留東。一碰佢，離叫糊又近一步，真係矛敵，斜馬隻鬼翻過嚟。啊！一叫啊剎車嘅。喂，怕唔係齋叫啊嘛？真係喐啊冇喐噶噃！唉，呢個世界真係美麗。屎忽痕下啲嘅咯，反正有碰就碰。真係唔喐嘅，唔嚟嘢嘅。